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珍珍。咁今日珍珍嚟到十里岩灘3期海逸灣呢度啦，準備拍攝一套咧，係69個方嘅，做咗2房2廳，帶埋2個露台啦，一衛嘅一個單位啦。咁最早嗰時咧，呢個單位係要36萬嘅，咁依家咧一降再降就係318000可以攞低，帶埋個家私電器啦，可以做到連包入住嘅。咁2個房間同埋我哋嘅露台都係可以睇得到呢個一視無敵海景啦，係非常之靚嘅一個朝南嘅坐向嘅一個 feel 啦。咁坐向係南嘅一個單位啦，南北通透啦，採光好啦。咁業主係紅本在手，冇任何欠款，帶埋家私電器出售啊。咁如果感興趣就跟住我哋鏡頭繼續睇返。Hello， 好啦，咁珍珍依家咧就到咗呢個單位門口啦，再同鏡頭嘅朋友重複多一次呢個單位嘅情況啦。69個方嘅，咁做咗2房2廳，一衛啦，帶埋2個露台嘅。咁我哋呢2個房間同埋我哋嘅露台咧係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咁依家咧業主係紅本在手啦，冇任何欠款嘅，隨時都係可以過戶嘅。咁價錢咧就係318000嘅。咁一降再降啦。如果係感興趣嘅朋友咧，就跟住我哋鏡頭再繼續睇返。OK， 咁我哋從一入門呢度睇起啦，咁呢個門咧係我哋鳩螺絲嘅標準啦。再入翻嚟睇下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流雨對講機啦。再睇翻我哋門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成個單位嘅一個總嘅呢個電開關啦。業主咧係擺咗一個比較細啲簡單嘅一個鞋櫃啦，係扯住嚟嘅。咁扯住嚟嘅呢個空間其實咧佢都係算係幾大啦。最側邊呢度咧，再放翻一個都係夠，即係呢個位置都係夠嘅。咁右手邊咧係我哋嘅一個食飯廳啦。咁食飯廳呢度咧，業主係擺咗一個4人位嘅一個餐台啦。咁可以睇得到啦，呢啲牆身咧之前都係有入住過嘅。咁佢都係即係有啲污糟啦。咁後期咧可能要油翻個藝術漆啦。再睇翻我哋呢個單位咧，其實佢成個天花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啦，冇咩甩皮呢啲現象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嘅一個開關咧係去到3米啦。業主喺度擺咗兩人位嘅一個梳化啦，呢度係有一個單人位啦。佢將呢個茶台咧擺喺呢個位置，地櫃啦、電視機都係有啦，冷氣啦都係有嘅。咁業主就裝咗一個風扇燈啦，仲喺度擺咗一個地氈。咁平時喺度坐緊係可以望得到我哋嘅出面嗰個景，係望得到海景，非常之靚嘅。咁窗簾啦，亦都係裝好晒嘅。咁呢個紗窗啦，業主都係裝好啦。因為咧，我哋呢個樓層唔係太高，就係位於5樓咁高啦，所以咁樣缺點又嚟咗啦，就係會有翻些少嘅蚊蟲啦，所以要將呢個紗窗咧係裝好晒啦。咁再推翻嚟睇下啦，業主咧之前係擺咗一個藤椅啦，同埋呢個茶台喺度嘅。咁有啲舊啦，咁唔要呢個係唔用得噶啦。後期我哋自己再買翻一個自己中意噶啦。咁先睇翻呢個露台望出去嘅景咧，係可以望得到我哋呢一個一視無敵海景嘅，非常之靚啦呢個 feel 啦。咁同埋咧，我哋樓下咧係可以望得到呢個園林綠化嘅。咁我哋呢個坐向咧係朝一個坐向係朝南嘅，咁採光好啦，通風好啦。咁呢個位置咧係可以行出去啦，行到我哋嘅十里岩灘嗰個沙灘嗰度去嘅。晚上咧食飽飯啦，亦都係可以喺度散步啦。OK， 咁我哋繼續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
呢啲床身咧，亦都係咧業主係有之前你係黐埋咗呢啲即係可能佢係掛咗啲畫啦，同埋即係呢啲有啲使用嘅痕跡係比較新嘅，咁我哋後期咧就要油翻個漆嘅。咁我哋先睇翻我哋第一個房間啦。咁我哋呢個次臥咧係帶咗一個落地窗啦。咁呢個次臥咧望出去亦都係可以望得到我哋呢個海景非常之靚嘅一個 feel 啦。再睇翻業主喺度咧，擺咗一個1.2米嘅床啦，冷氣係隔裂嘅，亦都係裝好晒啦。成個單位嘅呢個床身都係比較乾淨啦。咁地板啦就係我哋嘅一個木地板啦。咁木地板咧佢就冇咁襟用啦，但係佢都有佢嘅好處啦，就係冬暖夏涼啦。譬如話夏天冇着鞋喺度踩住，佢係黐埋個腳好涼爽嘅。OK， 咁我哋繼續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係帶咗一大塊呢個落地窗啦，望出去嘅呢個景咧係可以睇得到呢一大片無敵海景，非常之靚啦。同埋我哋樓下呢個綠化啦，呢個採光啦係非常之靚嘅。業主擺咗一個1.5米嘅床啦，同埋一個衣櫃，同埋一個床頭櫃，佢係一體嘅，同我哋呢一個係3件套啦，一個搭配係啱啱同一個風格啦。冷氣啦，亦都係有啦，裝好晒啦。咁呢個房間嘅呢啲床身啦，天花板啦有啲即係污漬啦，後期係可以油翻個藝術漆係冇問題嘅。咁重點嚟咗啦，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咧，隔離係淋浴間。咁我睇到咧，佢係有修補過嘅一個現象啦，就係有出現過反間嘅。咁業主咧睇住係整好晒啦，但係唔係咁美觀喎。再睇翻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啦，咁我哋呢個洗手間啦，缺點又嚟咗啦，就係佢唔帶乾濕分離嘅。咁花灑啦，亦都係我哋交樓時嘅標準啦。咁我哋入翻嚟睇下呢個天花板，佢係已經出現咗呢一個甩皮嘅，就係即係之前油咗呢個漆咧係甩咗啦。咁後期呢個洗手間嘅天花板，我哋係要全部重新油翻個呢個漆嘅。咁馬桶咧亦都喺呢個位置啦。洗手台帶埋個鏡，同埋我哋呢個洗手台咧下邊係可以儲物嘅，咁放啲洗頭水啦、風筒啦，呢啲都係可以啦。咁如果係後期咧想同呢個洗手間做翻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亦都係 OK 嘅，因為我哋有客人已經同我哋買咗咁樣嘅一個單位啦，佢哋係舉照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就係將呢個洗手台做晒啲，同埋呢個馬桶咧調轉嚟，即係向住呢一邊。然之後咧，呢個做翻個圓碌碌嘅呢個乾濕分離嘅個玻璃係可以嘅。咁 OK， 再出翻嚟睇翻我哋呢一個廚房啦。咁廚房呢個使用嘅痕跡咧係比較深啲嘅。但係咧後期咧做翻一個清潔就係可以冇問題嘅。呢個係細問題，即係業主佢冇搞衛生啦，就搬走咗冇喺度住。咁我哋如果買翻嚟啦，叫阿姨清潔下就 OK 嘅，冇問題嘅。咁業主咧喺度擺咗一個可以嘅雪櫃啦，呢個雪櫃啦係生門式嘅，都係比較新款啲啦。再睇翻我哋上邊呢啲櫃啦，亦都係可以儲物嘅。打唔開，打開咗。咁呢啲空間啦，亦都係我哋交樓市嘅標準啦。呢啲櫃啦，空間係可以放碗碟啊，空間都非常之大嘅。萬家樂嘅一個消毒櫃啦，係業主後期自己裝翻嘅。再睇翻呢個先盤啦，方方正正嘅一個先盤，咁水龍頭呢啲都係交樓市嘅標準啦。再出翻嚟睇下啦，呢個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啦。咁生活露台咧，業主係裝咗一個可爾嘅一個熱水器啦。洗衣機亦都係可爾嘅牌子嚟嘅。咁
咁燃氣表啦，咁燃氣表都係裝好晒啦。呢塊窗咧，佢係之前係冇封翻嘅，即係我哋交樓時咧，佢係冇呢塊窗嘅，係業主咧後期自己封翻咗呢個窗，仲做埋咗呢個紗窗啦。咁啱啱呢個窗咧係我哋呢個洗手間、淋浴間嗰度帶咗嘅棉窗，打翻出嚟係對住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啦。咁佢嘅呢個隱私性都係比較高嘅，唔會向住出面啦。咁成個單位都睇晒啦，69個方2個房間、露台睇無敵海景。仲送埋家私電器，呢個價錢係318000。咁呢個座向咧，佢係一個朝南嘅座向啦，採光好啦，南北通透啦，係咁。總結翻些少嘅優缺點，第一個缺點就係呢個啱啱講咗啦，我哋呢個淋浴間隔離啦，係出現咗反間嘅，係修補過啦。咁呢個修補嘅痕跡啦，係睇得出嚟啦。同埋咧，我哋呢個洗手間啦，佢係唔帶呢一個乾濕翻嚟嘅。咁後期如果買翻嚟嘅客人咧，可以考慮做翻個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啦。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呢個梳化同埋個廚房係。即係呢個梳化啦，清潔一下啦，比較即係佢係布質嘅，就比較污糟啦。如果係唔能夠接受嘅朋友啦，咁亦都係唔可以用啦。咁呢個都係小問題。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咧，就掃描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阿珍珍，約一個時間過嚟睇樓啦。當然啦，咁我哋手上咧都唔止係呢一個單位啦，手上仲有10幾萬嘅單間啦，20幾萬嘅兩房或者係30幾萬嘅3房，我哋手上都有好多筍盤嘅。咁除咗做翻二手樓之外咧，我哋仲有做翻一手樓噶。咁我哋一手樓咧係唔收客人佣金之外咧，仲有一個最少2萬蚊嘅一個福利返俾大家嘅。咁呢2萬蚊嘅福利可以用嚟買家私電器，或者係封窗，或者係折翻現金俾大家都 OK 嘅。咁我哋仲有一個增值服務，就係專人專車接送。譬如話第一次從香港過嚟嘅朋友唔識得路咧，咁可以聯繫翻我哋，聽日幾點鐘啊？幾個人啊？喺香港過咗口岸啊，蓮塘口岸、羅湖口岸、深圳嘅各大口岸，我哋都可以喺我哋約定嘅時間地點去到嗰邊接翻大家過嚟睇樓嘅。咁睇樓之間咧，我哋係唔會收翻呢個車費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有心理壓力啦。我哋就無憂睇樓，因為咧買一個單位咧唔係買一棵菜啊嘛，所以我哋要認真考慮啦。咁呢期就講到差唔多啦。如果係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喐你發財嘅小手指，幫珍珍點翻個訂閱啦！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咁呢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